咁啊，我哋跳下一套啦。咁我哋講下好，韓國片啦，有兩套韓國片可以講嘅。先講咗野黨先啦，係啦。咁啊，咩叫野黨咧？咁啊，先至可以解釋下先啦。哇，野黨啊，就係咧類似簡單嚟講，即係善人咯，係咪啊？係可以用咁嘅形容嘅，係啦。咁我見阿但係呢個我見阿祖善人哥咧，最近咧係俾咗個 code 電影公司咧，幾得意。佢用金嚇牌二五仔啊講，呢個幾有趣嘅一個。嗯金牌二五仔係啊，佢又唔係嗱，普通二五仔喎，即係佢係高級啲，係金牌二五仔，係啦。幾有趣嘅一個講法嚟嘅，呢個誒，係。因為我佢呢一個身份上係遊走係於呢個正與邪之間，即係正就係佢一方面幫緊個檢察官啦，邪就係佢可以用一個好 official 嘅身份咁樣去喺嗰啲毒販裏邊度運咯，即係佢有一個 mission 嘅，係啦，咁所以咧當佢跳翻出嚟個現實世界嘅時候咧，就依然可以好新光嘅咧，因為係真係一個賺錢嘅工作嚟嗯嘅，係咪咁講？係嗯啦。咁嗯叫野黨咁樣。嗯哼，咁而呢個男主角咧，阿姜河拿咧就係呢個野黨嘅代表啦，喺套電影裏邊。啊係我想話咧，我係覺得套戲出乎意料地好睇，係啊係係啊，因為我係真係嘅。因為真係嘅，係啊，真係嘅，好有即係我活力嘅，我睇係啊，嗰種咧，成個套戲咧係有嗰種氣氛咧，亦都可以講翻係其實都係有少少嗱，都係有少少港產片嘅感覺嘅，我睇翻，但係好港係我產片添，我哋以前好全盛時期嗰種港產片嘅感覺咯，係嗯節奏好明快啦。一嘢即係其實一入就已經入咗個主題啦，跟住已經有一個 hook 咧，係一開頭嗰幾場戲已經係引到你繼續去留心去睇咁樣。咁而佢嗰種轉接咧，即係佢裏邊有發嗯生咗好多唔同嘅事情啦，係好多個 twist 嘅，即係嗰種即係轉來轉去，即係究竟邊個係正邪咧？其實就冇正邪嘅，即係原來每一個人都會係有機會係做出爾反爾嗰個咯。咁所以咧，其實你一路睇到尾嘅時候咧，不停都係會有啲反轉再反轉嘅劇情會出現。但係呢啲劇情咧，佢又唔會覺得係好突兀，即係唔會覺得話哇，你已經扭到咧。有時有啲戲咧會扭到咧，喂，你扭得太多，覺得有啲 too much 嗯噶啦咁樣。但係呢套嗯咧，其實扭到去最尾。你都仲係覺得好睇喎，即係同埋你覺得佢係有啲你抵死喎嗰啲啦，即係嗰種作為一個觀眾有種好暢快嘅感覺嘅睇嘅時候嗯咁樣。嗯嗯咁而套戲即係成個古仔都算好工整啦，即係你話 bugs 嘅，如果你特登去揾 bugs 嘅，咁當然都會有嘅。咁但係即係其實你一個 enjoy 嘅過程嘅時候，你就唔會覺得套戲好有 bug 咯。同埋始終套戲你唔係冇，其實咧，我覺得有時有啲咩筆咧？我唔需要。想講，你不如你睇下，你諗咩啊？一諗啊。唔係，我覺得男主角對嗯。腳好勁咯，我就係覺得。係啊，嗱呢啲係啦，即係嗰啲冇可能。你諗下佢嗱套戲咧有個即係呢個得幾大嘅筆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幾大嘅筆啦，但係佢俾人燒，佢俾人揾架車車完隻腳之後，仲要俾人燒嘅對腳，嗯哼，跟住啊3個月後定唔知幾多個月後，跟嗯住佢係突然間行到喎，跟住我已經覺得，誒冇事，點解仲要係唔係嗯。嗰種跛下跛下喎？即係似乎係一個好正常人呢個好好咁樣。好，我想話好偶像式嘅處理，即係譬如我哋諗，喂，你好似 Batman 咁咧，Christopher Nolan 嗰係套咧，就係係即係嗰條頸骨斷咗，跟住又可以即係臨尾出翻嚟又冇事咁嘛。呢個有啲係似好係。太過英雄式嘅處理啊，我覺得呢啲唔係因為係佢係靚仔嚟噶嘛，即係阿爺黨呢個男主係係角係一個靚仔嚟係嘅，所以其實就算佢受過咩挫折，最中間受過啲咩皮肉係之苦咧，跟住出嚟都係仲係着住西裝好型咁樣行出嚟，即係嗰嗯啲啦。咁但係都算啦，嗯唔緊要啦，即係我可以接受嘅咁啊。咁但係到最尾嗰種當然另外有少少北就係當然，我覺得有啲太蠢，即係太過簡單啦。即係當然佢嗯嗰條橋係幾得意嘅，但係亦都嗯當然你再諗翻一層，咁邊有咁順理成章？同埋講真係有咁蠢咩？咁樣啦。咁但係都算啦，唔緊嗯要嘅。嗯嗯只要個過程係好睇嘅話咧，就可以接係受嘅呢樣嗯嘢咁樣。嗯係啊，嗯咁啊，好有好啊娛樂性嘅一套嗯。犯罪喜劇咯，我可以形容佢為你一個喜劇啊，我唔嚟嘅。覺得係，係我真係唔唔係，好意思，我覺得唔係有啲位係啊，佢係特登即係嗰種蠢，唔知係咪嗰種蠢，即係檢察官嗰 part 咧，我覺得係有少少，係係佢特登有啲係。喜感咁樣。
嗯散發出嚟咁樣嗯。咯，係啦。唔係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南韓拍呢啲總統選舉嘅有啲 background 嘅電影咧，佢嗯，都好盡嘅，我覺得係。即係你成個放眼係，成個東南亞咧，佢真係玩得好激嘅，玩得好狠啊！即係嗰依樣嘢，呢個係真係南韓電影獨有。即係日本都有咁，但係你話如果你加埋動作啊，加埋犯罪，同埋講緊即係呢個叫做成個執法機構啊，即係所謂嘅正義嗰邊嗰種黑暗嘢咧，霸權咧，南韓真係玩得好激嘅，可以玩到呢套都係一個好嗯激啦。同埋我覺得佢真係就唔好忘記，即係講緊毒品呢樣嘢，即係毒品呢樣嘢。我諗好多南韓電影人都好想透過電影講緊啲社會問題。就算 even 就算我哋一陣間講超異能特工咧。啊，雖然係搞笑片，但係又講緊宗教即係邪教嗰樣嘢咧，我諗係都幾嚴重，所以必須要透過電影咧去講晒呢啲嘢出嚟，即係有度要發泄呢樣嘢。咁我呢套係幾盡嘅，我覺得佢玩呢樣嘢玩得係，即係講毒啊、講選舉啊、講呢個霸權呢樣嘢講得幾盡嘅。咁野黨我覺得好節奏非常之明快咯，我覺得即係好多港產片 feel。咁正正就港產片而家就最缺呢啲嘢啦，我覺得係最缺咗呢啲嘢啦，我覺得係。即係 even 就算誤判咧，都有一種好即係甄子丹嗰套啊，過嗯，分地即係美英化咗一雄化，啲嘢，係啦，美化嗯咗一啲嘢，就反而覺得呢套野黨就有呢種嘢出翻嚟喎，我覺得係呢個係好特別嘅一個好獨特嘅南韓一種即係拍呢啲即係政治驚慄片嘅，有加埋動作啦，呢啲犯罪片咧，呢個獨特嘅一個戲種嚟嘅，我自己覺得係。咁你話主角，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反轉再反轉嗰啲位咧。你可以話我有啲話過快咁，但係咧都算係合理嘅。咁我反而好欣賞嗰啲動作啊，嗰啲即係描寫壞人嗰啲咧。我覺得南韓寫壞嘅男人咧，我成日都講啦，哇！佢拍到佢好驚啊，令到我就算一個麻甩佬都覺得係驚咗嗰啲人，即係驚咗嗰啲霸權角色啊、欺負人嘅角色咧。呢個係南韓又係獨有嘅，我覺得係，即係我睇見嗰個富二代嗰個點樣去用盡個權力啊，點樣去搞掂身邊嘅唔同嘅反對佢嘅人咧，係會令到你心寒嘅，我覺得係。我唔知係咪即係成個南韓都一種呢種氣氛彌漫住，所以就滲咗喺電影裏邊嘅，帶到俾我哋睇電影嘅觀眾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直以嚟南韓拍呢啲叫政治驚慄片嘅成功之處咯。我自己覺得係。至於野黨，我點解我覺得咁吸引？仲有一段就覺得點解咁吸引咧？就話野黨呢個咁嘅所謂即係跟阿祖哥講啦，即係金牌二五仔嘅角色咧。我係未睇過㗎，我係未睇過，所以我覺得好吸引。都咦，原來有咁嘅人存在㗎，即係可以喺嗯遊走於黑白兩道之間，而且可以有一個叫做蒲咗上面啊！即係話譬如我係做二五仔㗎啦，我係揾錢㗎啦，你檢察官都要揾我嚟幫你手，黑嗰邊咧我又可以搞得掂嘅。呢個係幾有趣嘅一個工種嚟嘅，我係未見過，所以我睇嗰時好吸引。我想睇下你點樣運作，睇下點樣嗯可以喺嗯黑白兩道之間揾到錢。呢個由第一段開始已經吸引到我，又冇睇嘅嗯，追項嘅係係原因。係係，呢個係特別嘅，即係我係未接觸過呢個工種，咁啊有個叫好獵奇嘅心態去不斷去嗯睇佢有啲咩做啊。反嗯轉再反轉嗰啲咧，我 OK 接受啦，即係南韓比較爽嘅，嗯我自己覺得係。而且臨尾都好有一種叫大快人心嘅嗰樣出到。嗯呢個就好緊要嘅，係啦，好，好中意啊呢套，我話有個更加香港同佢互聯嘅嗰個睇法嚟。嗯咁啊，佢個名咧都叫野黨咧，你要睇到咧英文佢譯嗰時候都叫丫燈咁樣嘅，呀，但即係都好即係漢語嘅嗰個嚟。咁我一路睇嗰時候咧，你話香港其實係有一個咧都好同佢差唔多，即係可以聯成嘅對比嘅，嗯，就係黃秋生嘅野獸野獸刑刑警啊，警咯。嗯不過黃嗯秋生嗰個夜景咧，佢咧就即係好 professional，即係佢嗯，可以駕馭到嗰個世界嘅嗰個人嚟嘅。咁而但黃秋呢一個咧，生對於佢黑嗯，道嗰個唔係純粹係利益噶嘛，佢同阿張耀揚嗰個係兄弟感情嚟噶嘛，啊佢嗰個係，佢你能夠做野黨啊或者野獸刑警咧，都係一向黑白兩道嗰度咧，你有啲 brotherhood 喺度嚟嘅，即係嗯有啲兄弟喺度咧，咁至嗯做咗出嚟。咁而呢個咧，我覺得咧，佢你話香港少咧，就其實最重要咧，點解會少咧？你
因為呢個咧，你會睇到佢係用一個古惑仔版，即係一個小子形式咧，嚟將呢個咧，即係譬如好其實好深層次嘅嗰種叫黑白兩道嘅嗰個叫做係二五仔啊，中間人嘅嗰個咧小子化咗佢。嗯咁如果個小子化咗佢裡面嗰度咧，佢成個嗰個處理咧，即係你話佢偶像式處理咧，裡面咧嗰度咧，佢仲有一個元素嘅嚇，係叫好似新世紀福音戰士咁樣嘅，係暴走嘅嗰個時刻嚟嘅。咁所嗯以咧，你如果你睇你捉到佢呢一種處理咧嘅時候咧，你會你就會睇到咧，佢係有一個新嘅嗰個方式咧，嚟將嗰啲每一個角色咧，呢啲黑白兩道嘅角色咧，就係一個叫好香港片嘅世界，但係韓式嘅處理，咁啊嗯變成咗咧而家咧呢個 style 出嚟。咁啊，同埋我覺得佢有個幾關鍵咧，即係呢套戲咧都聽講咧喺韓國咧係好掂啊！咁而嗯掂到咧，即係直頭係嗰啲政府嗰啲大毒機構咧都話，哇，即係 back up 啊！即係叫大家睇呢部戲啊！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基本上咧佢嗰個世界咧，雖然你話黑幫講嗰種叫霸權官商勾結富二代嗰啲好難睇嘅嘴面佢喜劇化之餘嗰度咧，佢接近好似跟住我哋講嗰部戲，接近街坊嘅。嗯而街坊咧，即係佢喺度睇到咧，你喺度咧搞笑之餘咧，佢有啲真實嘅嘢咧，就睇到出嚟嘅。即係睇到咧，唔係就咁搞笑嚟嘅，佢真係有啲用心良苦啊。咁啊，呢個咧，我覺得咧，即係因為呢個導演咧，因為我聽佢哋講咧，呢個導演咧本身佢一來係演員嚟㗎啦，嗯咁佢對嗰啲角色嗰啲拿捏咧就相當之好嘅。咁啊，佢上一次嗰個軍艦島咧，咁我都覺得咧，就即係一個當時代劇嚟睇咧，咁嗰部都係做得即係幾成功咁啊。咁啊，同埋呢一部咧，我覺得咧，除咗個主題同埋頭先咧，阿 Alan Cindy 佢講嘅嗰個裡面咧，即係嗰個即係嗰啲戲劇得意之處咧，嗰個咧我特別咧就有啲感受嘅，就係阿女主角即係呢個受害嘅角色咧，一佢俾人餵毒又俾人即係奸淫添啦嚇。咁佢成個戲咧，我覺得佢去到最撚尾嗰段唔穿橋咧，嗯佢嗰段咧嗰個轉捩點咧嗯，你會睇到咧，直頭成個戲咧係收尾都其實去得好搞笑嘅，但係好入戲嘅。即係嗰個即係對比到咧，男主角咧，咁佢之前咧又被燒又撞，即係又車腳咩嗰度咧，咁佢呢個咧其實有個對比嘅，你睇到咧係有即係譬如嗰個女主角咧嗰段咧，冇得掹嗰段咧，其實係對成個戲咧一個特別嘅嗰個扭轉嚟嘅咁啊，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戲咧，佢嗰種處理咧，佢尤其是咧，我唔知你哋有冇一個感覺呢部戲咧，佢同最最近期咧，我哋香港咧有一部咧接近即係一部電影咧都相近，就係手捲煙嗯而且咧佢最得意咧就係手捲煙咧，我哋睇到咧，佢係有好多咧就攞韓國電影嘅嗰啲 feel。朴就放咗贊郁嗰啲咁樣想落嚟香港片攞嗰啲係啊，啊！咁但係咧，我喺度睇嗰時，呢個導演佢應該係有睇咗手捲煙，然後咧佢將嗰啲兄弟情，尤其是嗰個打火機咧嗯咁嗰啲嘢玩煙嗰樣嘢佢好出到嚟，同埋你睇到佢出嚟係好似有少少暗示影射咧，即係手捲煙嘅嗰個世界咧，即係佢 get 到一個香港人而家拍嗰啲戲咧，好似同佢互聯緊同韓國電影咧互聯緊，而佢又睇得到陳健朗嗰啲即係有啲 energy 喺度咧。咁佢咧就將佢套咗落呢個姜河那嘅嗰度嚟。咁唔知大家有冇一種感覺咧？嗱，你去睇嗰個時候咧，我就即係用嗰個編劇嘅嗰個結構嗰個方式咧，就睇到哇最少有3樣嘢咧。咁你就都可以即係出到一個影評咧，就講呢種相近嘅 point。總括嚟講咧，呢個戲咧，我覺得咧即係相當之咧，即係嗰啲叫做黑幫，尤其是係行嗰啲叫無間道中間人咧。稱兄道弟，原來一反轉咧，就即刻唔同晒咧。嗰啲戲咧，
即係呢啲好香港類型片啊、復仇啊咩，即係嗰種戲咧，佢完全都掌握到晒之餘咧，佢就出到一個叫做韓國升級版咁樣樣。嗯，咁啊，所以我覺得呢部戲係好即係好正嘅，呢個係啊，即係頭尤其是先講啦，嗰個即係女主角嗰一段嚇，嗯，咪女主角嗰個咧有種叫做好悲劇到底嘅感覺啊，即係咁係講，即嗯係我哋觀眾好容易有個動容就係話，喂，你嗰個好大嘅 twist 俾佢一個叫做自我救贖出翻嚟，點知啊咁樣啦，係啦，即係呢個係嗯好入到我哋觀眾個心嘅，我自己覺得。咁啊，另外我覺得就係、即係我都要提翻，所以都想提嗯翻阿檢察官正嘅柳海珍做呢個檢察官。柳海珍咧，我哋咧好多電影裏邊咧見過佢，一定見過佢噶，但係未必係一個主角嚟嘅，未必做呢啲叫身光頸靚嘅主角嚟嘅。其實我覺得如果香港做咧，呢、個變咗係梁朝偉嘅金手指嗰啲類似劉德華嗰啲要嗰類型做先有型噶嘛，係啊，係即係揾一個。劉海珍，我覺得就係話嗱，即係講真嗰句，佢唔係好靚，唔係好靚仔，係但係有種叫做咧，哇！終於有套戲俾佢擔正，盡情地發揮佢嗰個演技嘅機會，呢套就正正就揸緊咗啦。喂，呢個檢察官其實好難做嘅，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係唔好遑論佢嗰個不好有斷地戲嘅呢個，反轉啦，但係佢有好有戲話聽，喂。最緊要咧，我好幾欣賞，即係譬如導演又好，編劇又好，食點樣去幫佢安排一啲俾佢發揮嗰啲咧，就係佢同阿富二代之間嗰個 conflict 啊，即係嗰個矛盾對爭嗰幾個位，佢又要俾富二代喺個食住佢嗰個位，但係話聽，我係唔會聽你富二代點嘅呢樣嘢。呢個係我覺得嗰幾場係好有氣味嘅，寫得好盡嘅，我覺得係。咁啊，嗰啲位又好睇啦，我覺得係啦，係啦，咁但係你話喜劇，我又唔覺得即係好喜，我唔知點解，即係我覺得譬如運毒嗰老闆娘嗰啲少少喜劇啦，但係整體嚟講，我覺得好肉緊嘅，我自己睇得。我睇一韓國片咧，我成日覺得好驚，唔知幾時咧嗰啲角色會遭受到傷害嘅。即係你知嗰個世界好 dark 啊，好暴力啊，唔知幾時會令到我哋覺得啊，會 lost 呢啲角色會遭受到不幸咧，我成日都咁講啦。所以我睇嗰時好肉緊嘅，我又唔覺得會喜劇喎。唔係，但係佢係有啲位係有少少，你知佢係咯，係啊，我唔知點樣，即係佢喜劇感有一種係係佢想緩和氣氛嘅感覺，雖然因為你成套戲呢度睇，其實都幾好 tense 噶嘛。嚇佢首先佢有好多即係嗰種血腥，即係嗰種打啊、火燒啊、血腥嗰啲啦，同埋你嗰啲嗰啲有啲比較吸毒啊個場面，其實都令人好不安噶嘛。即係同埋嗰啲佢拍吸毒係哇拍得好勁嘅，係拍得好好睇，同埋佢嗰個即係亂即係混亂嗰個派交對咧，群交嗰係啦啲。咧，咁嗰啲其又拍得好盡實都係嘅拍到有少少，哇，都幾踩界嘅喎嗰下。係啊，所以你其實開頭嘅時候一路睇個人都好聽，所以我就係覺得我去到後面嗰個 twist 位咧，即係佢俾人發現咗，即係總之做直播嗰度咧，已經覺得哦。其實我係可能係，我覺得啊，終於令到我有少少舒緩嘅感覺啊！即係去到，即係終於啊，原來即 Cindy 講得好係之前啱啊！即係第一所有嘅嘢，場咧，佢哋攻入去嗰個 party，即係第一次我哋見到，哇！原來即係呢班所謂嘅富豪，臨尾係吸毒、玩女玩到咁盡、咁變態嘅，其實好勁嘅嗰場，我覺得我都有少少毛管，哇係咁樣嘅嗰種感覺啦，係啊係啊。唔係，其實我覺得佢嗰個拍法咧，佢有種超然嘅角度嚟嘅，而且幾手法係寫得好好嘅，即係咁佢其實我覺得係真係幾好笑嘅，幾搞笑嚇，啲喜劇感反而咧係強過，因為你話佢你睇到你驚咧，即係因為佢有一種叫霸權啊，出到嚟嗰種質感啊，你會睇到哇！即係如果真係你會睇到現實世界咧，呢啲人咧係喺你面前嘅，同埋佢又將嗰個叫做成個譬如尤其是富二代啊，即係嗰啲世界咧，就出到一種咧，即係好嘅。喂，而家身邊好多呢啲人，係咁，但係佢有個即係一個好高手嘅喜劇嘅處理咧，佢就係幾條線咧，去到夾埋嗰時咧，都講俾你聽，你唔使驚呢班友嘅。即係唔使驚呢班霸權嗰班友，而且佢出咗一個態度咧，就話呢班友喺度廿文廿武，其實係阻住地球轉嘅啊！有辦法就係男主角都已經有辦法咧，就話我喺嗰刻嗰時候咧，我使乜驚你啊？我就要懟冧你啊！
咁我覺得佢就算咧，即係收尾佢嗰個大佬啊，即係檢察官咧，收尾即係嗰種叫變節咧，裏邊嗰度咧，咁佢都嗰個報復啊嗰樣嘢咧，你都睇到係幾大快人心，同嗯埋咧即係話有一個信息咧講咗俾你聽，就算點惡點好咧，你唔使怕佢啊，你嗯諗辦法就好似嗰班其實販毒嗰班流羅仔咧，佢哋都係啊。當佢咧即係同一啲叫正面嘅人合作嗰陣時候咧，佢哋係識得點樣處理呢班即係霸權啊咁樣。之前咧就即係話你喺度驚佢哋咁樣閃閃縮縮嗰個因由咁啊。咁啊，我覺得佢呢個 point 咧，你都睇到咧，即係會拍手掌啊，同埋咧誒似香港片咧，以前嗰啲咧，即係話係點樣都好啦，即係男主角咧，佢應該變咗做係阿 Mark 哥咁樣噶啦，跛腳噶啦，佢話我唔中意，係啊，我就係想講點解唔掂啊？我唔中意我就話。呢啲暴嗱，走我就覺得嘢咧，你覺得好嗱，笑啊？呢個我覺得我都曾經同個另一個影評人諗啊，喂，如果佢跛咗隻腳或者毀咗容咧，可能個說服力仲強大啲。咁你話，點會啊？人哋偶像派嚟嘅，點會整呢啲咁嘅？佢唔係佢最重要咧，就係佢成個 action 咧。我覺得唔知係呢個男主角咧，佢哋嘅 action 咧係好有節奏感嘅。嗯咁佢最重要咧，佢特登，我覺得係個導演即係導演咧係特登做呢場戲，等你以為咧係我處理不當而係我講俾你聽咧，我哋最中意睇呢一個角色咧，就係佢嗰啲節奏係，咁啊，所以即係佢後面咧嗰種嗰段咧，尤其 gel 是嗰啲係啊，好有即係 musical。漁場嘅嗰段咧，係嗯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嘅嗰段戲嗯嗯係跳出即係好似周潤發個中環四海咁樣嘅大家都講嗱，佢撞車佢跛咗咩嗰度，但係個結尾我冇跛到，其實嗰時咧嗰時嗰個中環四海咧係吳宇森係休翻物一個咧，即係將自己嘅嗰個即係製造咗阿即係 Mark Mark，即係將 Mark 哥嗰個調翻係啊轉，唔好今次唔整跛你咁啊，係係啊，唔係佢即係我用咗嗰個即係學咗日本嗰個咧，係就係嗯呢啲角色咧，就去到步走個階段咧，你睇到咧係升級㗎嗯。用升級嘅處理嚟嘅咁我覺得佢係用呢種手法咧，係佢自己掌握到個戲點樣去嘅因由嚟嘅。所以咧，嗱，上年就係呢個燥底師兄義行刑係師啊嘛，今次呢套野黨咧都係好令我覺得哇，即係韓國片拍啲好，雖然係類型，咁但係喺類型之間咧，去得好盡、佢好狠嗰個感覺咧，好嗱勁啊！我覺得而家南韓呢拍嗱，呢啲我我片咧，我再補充翻少少咧，嗯佢個尾嘅嗰個景咧。好似喺之前咧，唔知燥底師兄定係李東石嘅嗰個咧，嗯係個 ending 都出過嚟嘅。嗯咁而且咧，咁嗰個咧又係講販毒，即係嗰啲故事。都係天台嗰個我我我你講係咪？懷疑咧，佢有啲即係有一啲地方嗯，咁啲觀眾，發生咗啲新聞係啦，尤其是韓國觀眾咧，佢係係啦，睇嗰度咧係加入咧，即係嗰啲可能係一啲叫 landmark 嚟嘅。係啊係啊。係啊，咁即係等於我佢哋香港拍黑社會一定要落油尖旺拍嗰啲街咁啊，有啲係啊。俾觀眾有個認知你喺翻條街拍喎咁啊。咁佢所以佢嗰個販毒街同埋佢講嗰班販毒者咧，即係裡面咧有好多啲細緻嘢咧。有好幾部咧講毒品嗰樣嘢咧，你都發覺佢一脈相連嚟嘅。咁我諗咧，即係韓國嗰啲觀眾咧，本土觀眾咧，佢一睇咧，咁佢咧就我知你講邊單嘢啦，乜嘢咁啊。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咧呢個戲咧，即係響韓國嗰度咧，咁有迴響咧。甚至連而家政府咧，即係呢度睇，話佢呢個有都對嗰個即係政府嗰個階層係有個揶揄噶嘛，但係都覺得咧佢好咧，佢裡面一定有啲社會元素咧，可能係影射緊政敵咧，所以就現屆政府會大力推咧。諗下佢講富二代就係即係參選人個仔吸毒事件。佢提咗好多次話，即係佢要點樣去甩身啊？點樣去靠嗰個司法程序去甩到身？我諗呢個可能即係我哋又唔係好熟韓國新聞啦，可能正正就係發生過呢啲事，去借一提擺咗落去，所以咁有共鳴咯，即係本土觀眾。